香港彩石邨3到4人單位竟然能間4個睡房，同我一齊嚟睇睇係點樣做佈局設計嘅。入門設計一組鞋櫃，過嚟呢邊設計上床下地台，上格瞓人，下邊飲杯嘆世界啦。客廳牆面背景裝飾都係幾靚哦。呢邊到頂電視櫃，中間隔3條背景裝飾，側邊都有開放格擺飾品，好入到來仔房。我哋仔房咧就分開設計2個睡房啦。呢邊3尺地台床，吊趟門間咗，咁出邊就設計上床下書台啦。2個細佬各自都有獨立空間。好啦，過嚟主人房，靠窗設計4尺地台床，仲有到頂衣櫃掛衫褲，上格都係有留返冷氣機位。廚房 L 型上下櫥櫃，石英石台面就易打理啲啦。浴室設計鏡櫃組合，側邊玻璃浴屏做埋乾濕分離，簡藝家居自營工廠價更平，裝修交俾源頭，生活留低自己。更多免費案例 PM 我。